養老院又有等級噶，嗰啲比較低檔個，佢只係管得收錢賺錢啫。你冇想呢個養老院個養老嗰兩個字好聽啫喎，因你個心情好唔好啊？佢冇理你噶。養仔女就好似一個國家有冇有核武器，平時我哋個核武器冇一定就要發揮作用，我哋養仔女冇一定佢就要發揮作用，但係呢我哋盡職盡責去養好我個仔女，有仔女個佢冇一定去養老院，嗰個關係到嗰個仔或者女對佢個關心個程度，對佢個態度個心態起咗好重要嘅作用。因為好個仔女佢即係冇係富，佢都有好好嘅心態去照顧佢，又有好好個仔女生活好好，佢又冇照顧嗰隻老豆或者老母，在細佬哥細嘅時候，咁佢對仔女有冇有嗰種責任？有啲人根本冇有負責任噶，細佬哥讀書啊點樣啊，生活點樣，同埋健康狀況點樣，佢食飽佢就可以揾佢個心情啦，甚至賭博咯，或者溝女咯，或者去做啲冇正冇經嘅嘢。諗你老咗，阿仔女又送你，又要負責你，咁呢度使起佢仔女呢好反感。嗰啲係做嘢呢係相輔相成噶。入養老院係咪一定係注定係悲慘嘅呢？從總個方面講，都係自己個仔女喺身邊係一種快樂。養老院呢，只不過呢期個3餐俾你食，嗰啲比較低檔個，佢只係管得收錢賺錢啫。真正係達冇達到養老嗰種質量，係一個好大個問號。